各位歡迎收睇呢節新聞。天文台喺下晝4點幾發出3號強風信號，並且預計會維持一段時間。本港今晚同聽日間中會有狂風大驟雨。黃婉晴報導。3號強風信號生效後，中環海濱風勢明顯增強，但唔算大雨。有新人繼續影婚紗相，喺風雨中記得拖實身邊嘅另一半。熱帶風暴查帕卡下晝集結喺香港西南大約180公里，緩慢向偏北方移動。天文台喺下晝4點10分發出今年以嚟第一個3號強風信號，預測查帕卡逐漸靠近廣東西部沿岸，珠江口一帶嘅風力喺夜晚至聽早會有所增強。本港平均風速每小時41至62公里，相關雨帶會間中為本港帶嚟大驟雨同狂風。咁我哋預料咧3號強風信號咧就會維持一段時間嘅。大家要留意啦，就查帕卡嘅路徑同埋強度咧嘅變化咧仍然存在變數嘅。咁天文台咧就會密切監測住佢嘅動向同埋發展嘅。天文台預測本港會吹清勁至強風程度東至東南風，高地間中吹烈風，海有大浪同湧浪。未來幾日仍然會受到查帕卡嘅影響，直至今個星期後期，驟雨會逐漸減少，短暫時間有陽光。Now TV 記者黃婉晴報道。